我好少喺人面前喊，我唔知點解。因為你開心。係啊，真係。我講啦。多謝你哋係啦。多謝我嘅小學同學有嚟到嚇，中學同學都有嚟到 ，SBI 嘅同學都嚟到嚇，唔係有嚟到 ，sorry。多謝你哋喺我學習嘅階段裏面同我一齊有唔開心㗎，喺 SBI 就知。我唔識同人相處，我唔知係我嘅問題定係身邊嘅朋友嘅問題嚇。但係多謝你忍耐我咯嚇，多謝你教我總課同我俾功課抄咯。我諗住中3就出嚟做一份整車咁樣。要多謝帶我信主嘅嘉琪。係教會使我成長，係咯，咁喺呢10幾年嘅教會裏面，我識咗好多嘢啦嚇，明咗好多嘢啦，呢位神不斷嘅祝福我，係啦，咁亦都多謝我嘅同事啦嚇，雖然唔係話好多，只不過係好少嚇，我亦都多謝佢哋嚇，係咯嚇，咁多謝阿以華啦嚇，係啦，咁喺我認識佢嘅時，14年前係真嘅嚇，14上下，係咯，咁我聽話我選擇唔去亂咁搞男女嘅關係嚇，我聽神話，我想一個就夠嚇。我想一剔過嗱，係啦，咁完成咗啦，神還咗個心願嚇，亦都係要話令到我睇見自己好多嘢嚇，認識到自己原來係我都好敏嘅喎，好多脾氣嚇，原來我係會咁樣對我身邊嘅人嚇，我唔知嘅時候得罪咗人唔知嘅嚇，多謝你哋忍耐我咯嚇，咁今日多謝你哋出席我嘅婚禮啦嚇，咁唔知再講啲咩嚇，係咯嚇。點樣話？係會嘅，你放心啊。阿九舅父好多嘢講嘅，一陣間俾支咪佢啊。咁我交俾我太太啊。咁多謝大家嚟到我哋嘅婚禮啦。咁我都唔知佢暗戀咗我咁耐㗎，咁我都有啲懷疑嘅開頭。咁咧咁其實喺籌備婚禮嘅過程裏面咧，當下我要學校好忙啊。咁其實呢段日子咧，好多謝咧 SW 嘅同學啊，多謝佢哋佢哋今日都有嚟到即係好體諒我嚇。咁亦都多謝咧好多弟兄姊妹咧去幫助我。咁我都好唔想麻煩人嘅其實咁但係好多謝好多弟兄姊妹好主動咧去幫助我哋嚇。咁呢樣嘢咧係我哋咧睇見咧，即係神好祝福我哋啊。咁我呢段日子咧有句聖經好放喺我心裏面。喺啟示錄嘅聖經裏面咧有講到咧，當新郎要嚟迎娶新婦嘅時候咧，新婦係自己也預備好了。呢句聖經咧好放喺我心裏面。放喺心裏面咧，唔係因為我預備好了。我喺地上做新娘，我好承認我自己未預備得充足啊嚇，有好多嘢。但係呢段日子咧，即係好多謝瑞麟啦，好忙嘅時候佢都願意去為我去分擔。有時我都好敏啊，好辛苦發脾氣嘅時候咧，即係去忍耐我嚇，包容我。呢樣好多謝我老公啦嚇。咁好多謝唱詩班嘅弟兄姊妹啦，好多謝你哋，多謝影山同國麗。咁好多人都好想多謝徐仔嚇，多謝化妝嚇。咁可能都有漏㗎嚇。咁但係
好多謝佈置嘅弟兄姊妹，好辛苦啊，睇到你哋嚇。咁今日能夠得以順利咧，好感謝神去祝福我哋咯。咁今日都將咁好嘅天氣俾我哋，將榮耀歸俾神咯。我其實好想喺呢個機會咧，好想多謝一個人㗎。其實我喺屋企好少去表達㗎。我承認我係一個唔識同屋企人相處嘅女仔嚇。咁我喺呢度咧，雖然佢冇嚟到啦，但係我好想多謝佢帶我信主。佢話我大家姐 Suki， 好想多謝佢帶我能夠去認識神。係啊，佢唔知點講咯，我屋企人唔係話即係好，即係包括我唔係好善於表達，即係嗰份愛。但係心裏面知道咧，即係每個即係都好愛我啦，為我做好多嘢咯。多謝我爸啦，咁多謝我2個新嘅媽咪啦，咁多謝好多嘅親戚啦。咁我唔係好識講嘢㗎，甚至乎可能即係有時我講錯嘢，或者唔識人情世故，咁多謝你哋包容啦。係啦，咁講。再以用掌聲代替祝福，俾我一對新人。好啦，以下落嚟。好啦，現在請主禮嘉賓跟一對新人合照。預備1、2，往呢邊，預備1、2，再嚟，好預備。好預備1、2，再嚟，好預備1、2。最大聲！1、2，再嚟2張，好預備1、2，再嚟。1、2、3。